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周遊灣區，我係 David。咁今日 David 咧就來到咗我哋非常之熟悉嘅九洲灣華發雲世。呢個項目係我哋嘅10月18號，終於迎來了佢嘅開盤。講起開盤當日咧，成個項目可以講係非常之熱鬧下。咁而都同大家公佈一下過去呢3日成個華發雲世嘅一個銷售情況。咁首先我哋01單位，而即係最高貨值、最靚嘅單邊位咧。高樓層有景觀嘅已經全部售罄㗎啦。咁05單位咧係一個東北朝向山海景兼得嘅單位。咁因為佢朝向係東北嘅原因啦，對比我哋01至04嘅西南朝向，發展商係最初定價方面，佢嘅價錢就比我哋01至04有優勢嘅。咁再加埋佢景觀的確唔錯，所以令到我哋01單位現時開盤3日嘅去發速度高區咧亦都冇太多單位可以選擇啦。咁嚟到現時啦，我哋九洲灣華發雲世仲有咩貨源可以選擇呢？呢條片都要將話俾你哋知。咁當然啦，為咗照顧第一次睇片嘅朋友仔啦，咁我哋亦都會同大家講一講九洲灣華發雲世嘅賣點以及優點。咁首先啦，我哋呢個項目望出去嘅景觀視野，我哋陽台望出去嘅景觀咧，就可以見到晒成個項目賣緊嘅一個優點，同埋佢賣緊嘅銷緊嘅嘢啦。咁首先我哋正前方大家肉眼可見嘅呢個景觀咧，就係呢個項目最大嘅賣點之一。咁我哋遠處嘅港珠澳大橋啦，包括最遠處嘅實踐門啦，以及我哋珠海舊區情侶路啦，全部一覽無遺。呢個景觀無論係擺喺實踐門定係唐家，定係我哋依家嘅情侶路上邊，呢個 view 都係好稀缺、好有競爭性嘅。OK， 咁第二個啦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項目去到人工島咧係一條輔道嚟嘅。咁大家經由呢條輔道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亦即係大家過關翻香港嘅位置咧，講緊車程咧係8分鐘。咁當然啦，有啲朋友就係我唔揸車得唔得啊？有冇咩公共交通嘛？冇問題。下邊咧其實除咗遊艇碼頭之餘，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九洲港客運港口，亦都係珠海最大嘅水路口岸之一。咁搭乘我哋嘅藍色幹線咧，70分鐘嘅航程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嘅上環嘅港澳碼頭，以下我哋尖沙咀嘅中港城，咁就非常之舒適嘅一個交通方式㗎啦。OK， 咁就係呢個項目最大嘅賣點。咁依家講緊係珠海市中心口岸上蓋嘅海景湖，賣緊單價咧32,000蚊一方。咁當然啦，呢一次都要為大家推薦嘅單位咧，其實咧係除咗01同埋05之餘，都要本人都比較睇好嘅，而即係位於嘅呢個單位02單位。咁02單位咧係111方，佢做咗3房2廁嘅開間。咁首先從入戶門位置開始睇啦，咁同樣地亦都係九洲灣華發雲世所有戶型大家都可以享用到嘅私梯入伙呢個空間。咁呢個空間係完全俾到我哋02單位業主係使用嘅。咁首先啦，我哋呢個區域可以擺放嘅鞋櫃、換鞋凳嘅區域係咪？因為出邊咧屆時交樓之後會裝一道走火門，而且我哋從電梯入邊出嚟咧，呢邊門關住，呢個空間完全私人嘅。咁再帶出嚟啦，先正式到我哋嘅入戶空間。咁其實呢個示範單位咧有少少改動下，屆時交付咧呢邊係冇牆體嘅。咁至於點解要咁樣做，一陣間都要去到隔離嘅03同大家解釋下。咁入戶門後邊帶出嚟咧，其實係我哋嘅一個客設空間。講多嘢有好有唔好，咁好處咧就係我哋嘅客人係客廳用呢個洗手間係比較方便嘅。咁當然我哋睡房2間細房嘅一個朋友就係用呢間沖涼房咧，就要穿過成個客廳呢個動線上邊，作為我哋居家角度嚟講，不是那麼理想嚇。但係佢空間咧講真句好舒適，各方面分開係咪？除咗呢個洗手盆有少少細之餘，其他都做得唔錯。咁再對出嚟啦，其實就係都要推薦呢套單位嘅非常之重要嘅原因，就係我哋一入到呢間單位望到嘅呢個景觀。咁成個單位咧，其實佢02同埋03享有海景嘅面積係最廣嘅。咁首先客廳啦，我哋成個客廳開間咧係6.1米。咁當然啦，係剝咗呢間房之餘下，咁陽台開間同樣地亦都係6.1米。咁相對嚟講，我哋旁邊嘅01單位單邊位反而只有4.米幾，咁呢個有6.幾係嘛？咁相對嚟講，望到海景嘅景觀視野會更加多啦。之餘咧，呢個單位嘅價錢對比01係更加之平嘅。咁32,000蚊嘅成交價，總價講緊360萬咧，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單位啦。咁再帶出嚟，大家所見到呢個餐客廳嘅分佈，餐廳同埋半開放式嘅廚房。
咁首先餐廳方面咧就擺住一張非常之大嘅嚇，咁呢個四個位已經好大㗎啦。對出嚟咧，呢邊係雪櫃位，咁當然啦，呢一排櫃咧完全係發展商後加上去嘅。咁至於佢交付標準係點樣咧？一陣間都會去到我哋嘅03單位同大家做翻個展示。講原先呢個單位都要詬病嘅，即係大家講開佢嘅都係呢個雪櫃位預留得好細，但係發展商呢一期係軟裝方面攬咗少少心思，所以咧令到我哋成個雪櫃位咧都好大氣嘛。咁再對出嚟啦，半開放式廚房呢邊咧係我哋嘅玄關鞋櫃位。咁當然啦，收納空間就做得，如果做鞋櫃嚟講嚇，呢個空間其實唔算好多，但係好在就係呢個單位出邊電梯口有個私人遊湖廳嘅空間。OK 啦，咁對出去廚房啦，一個 U 型嘅感廚啦，咁相對嚟講操作台空間，如果唔記呢個 island 位咧就好窄，但係咧用咗呢個島台，相對嚟講嚇會好用好多，個靈活性會高好多。咁平時坐喺度食個簡單嘅早餐，望住呢個景觀，其實亦都係一件好享受、好舒適嘅事嚟嘅。OK 啦，咁繼續往入邊睇，咁當然頭先都要講過，呢個係創意示範單位，呢間單位其實係改造咗嘅。屆時交付呢邊係間緊房，而且呢間房剝咗之後咧，令我哋先可以享受到呢個6.1嘅客廳開間。咁有餐客廳等寬嘅，非常之舒適嘅一個戶型設計。咁再對出嚟啦，就係我哋嘅一間兒童房。咁呢間兒童房相對嚟講嚇 size 真係有少少細嚇，因為咧佢個飄窗位完全用唔到，咁所以咧我哋只能夠黐住窗台擺放張米3嘅單人床。咁然之後咧呢邊我哋介紹可能做書台啦，或者做我哋嘅床頭櫃啦。咁呢邊咧現時嘅書台位可以做翻一排衣櫃嚇，我建議會咁樣做好用啲。咁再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咁首先主人房方面咧，收納空間就真係做得非常之多。咁首先呢一排甩位預留好俾我哋，咁屆時可以做翻呢一排衣櫃係咪？咁深度亦都係夠嘅。咁寢區部分咧就擺放咗個 king size 大床啦，然之後兩邊嘅床頭櫃嚇。咁當然呢張床嘅即係我哋嘅床長度啊，係有少少偷機嚇，即係佢係啱啱好，甚至乎未到2米，1.9米幾。咁正常我哋嘅床咧，會到呢個位置，即係2.1米或者2.2米啦，到呢個區域先係舒服啲嘅。OK，咁再對出嚟啦，呢個景觀咧就同頭先大家望到嘅一樣啦，主陽台個景觀，我哋嘅下邊嘅遊艇會啦，以後我哋遠處嘅港珠澳大橋，包括珠海非常之出名嘅情侶路幾個豪宅，全部望到晒啦。咁再對出嚟咧，呢邊仲有一排我哋嘅收納櫃啦，咁或者可以換成我哋嘅梳妝台啦，甚至乎做一排衣櫃。咁如果生比較多嘅朋友仔咧，都要本人建議做一排衣櫃好用啲。好啦，對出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套設，都非常之舒適。咁同樣地呢邊亦都係通風窗下，打開雖然係流正位，但係打開之後，於我哋嘅主人房亦都可以形成個南北對立。OK，咁我哋現時咧再去睇一下呢一套單位，即係02-111方同埋佢鏡面戶型嘅03單位交付標準嘅一個情況。咁呢兩套單位，David本人都係相對嚟講比較推薦。咁首先佢哋嘅海景面係成個華發雲世最富嘅之餘啦，佢哋嘅定價咧，David本人覺得係亦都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咁最主要一點咧係佢哋呢兩套單位嘅得房率係最高嘅。之前都會有揾我哋公司嘅測量師啦，為大家實體測量我哋華發雲世每一個戶型嘅實際嘅得房面積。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想要拎翻每一個單位實際嘅得房面積幾多啊？咁可以聯絡到上方 David 嘅電話 number 啦。OK，咁入門嘅位置呢個單位03就係我哋交付標準。咁入門嘅洗手間啦，大家所見到嘅亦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就唔需要多講。所有嘅產品用嘅 total 嘅。咁所以講到唔同嘅就係頭先大家入門咧，呢個入戶門後邊係咪發展商加咗一排櫃出嚟嘅？咁就係因為咧原先佢呢個雪櫃位真係好肉酸，發展商諗唔得喎，好似呢個真係有啲難說服我哋使300幾萬買層樓咁細嘅雪櫃位嘅一個業主群體啦。咁所以發展商又諗咗辦法，索性唔要呢一忽，將我哋嘅雪櫃加出嚟。咁頭先大家見到啦，咁嗰個餐廳空間其實亦都係夠闊落，擺咗張非常之大嘅4人位餐台係咪？咁再對出嚟呢邊就我哋交付標準嘅玄關櫃啦，包括華發嘅智能控制面板啦。咁然之後咧，成個廚房咧係擁有冷氣嘅嚇，佢係配置咗廚房嘅一個中央冷氣，咁就唔係咩涼把噶啦，係直接吹冷風到我哋嘅一個廚房位。咁同樣地，交標咧呢個 island 上邊亦都有我哋嘅一個趟門，咁拉埋之後咧
就封閉㗎啦嚇。大家如果中意炒啲花架啊，有少少油煙嗰啲啊，嗱啲油煙就唔會走出嚟㗎啦。OK。咁呢個 A 檔位同樣地啦，相對嚟講空間亦都係點關啊，大佬啊，翻車啦，陣間先。OK， 跟住對出嚟啦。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嘅電視表演場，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嚇。咁全屋嘅智能開關啦、控制面板咧就唔需要多講。咁呢間房咧就係頭先所 book 咗嘅嗰間房，作為我哋6M1開間嘅客廳一部分。咁大家如果唔需要嗰間房，都要本日嚇會建議 book 咗呢間房好啲，因為呢間房本身就係出到我哋嘅陽台嘅。咁然之後咧，呢間房嘅 size 你住人咧相對嚟講都敏水少少嚇。仲差過旁邊呢間客房，咁相對嚟講拆咗佢，令到我哋成個客廳嘅享受程度會多好多。OK， 咁呢間就係頭先所講到嘅兒童房啦，大家所見到嘅亦都係交付標準。主人房相同啦，大家所見到嘅衣櫃咧，頭先嗰個酒吧台下 set 喺呢個區域做衣櫃。咁然之後咧，呢邊一成排啦。咁如果大家唔需要咁多收納空間，唔想間單位講壓迫之餘咧，上張床更加長啲。呢個位置放嘅本身矮櫃，上邊放電視，其實都好用嘅，係咪？咁同樣地呢邊景觀咧，亦都好舒適、好豐富嘅。咁呢套單位呢邊咧就為大家推薦完啦。成個九州灣華發雲洗，除咗賣得最好嘅01單位同埋05單位之餘咧，我哋嘅02、03其實相對嚟講嚇係現在呢個階段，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首先佢個總銀碼咧360萬左近，大家喺實戰門，無論話灣仔1號嘅2樓，即係嗰啲低樓層嘅單位啦，定係環宇天下嘅125嗰啲單位啦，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強嘅、非常之有利嘅競爭產品，值得大家參考一下。咁當然啦，我哋華發雲洗具體嘅成交價以及我哋嘅不利因素，以及我哋嘅最新嘅銷項資料咧，可以聯絡到上方 David 嘅電話 number 啦，索取資料。咁 David 咧與你進行一個詳細溝通。咁大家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與 David 啦帶你過嚟現場參觀一下呢個樓盤。OK， 咁呢期節目就為大家分享到呢度啦。我係 David 周生，下期再見，拜拜。